我唔嚟，我費晒位，我錄咗啦。我未開始錄。你佢喺我哋跳飛機嘅時候懷疑我哋開掛，跟住唔好錄片咧。我哋係咯，開掛睇下邊度冇人。右邊有人啊，右邊兩隻 kill。邊度？唔知啊，係實一隊嚟。有人主陣，有人主陣。有人落係。佢落緊我唔同佢搶呢個炮車，我驚人哋。我唔搶呢個炮車。後面架四炮你可以試下搶我。Marked a location. 算啦，慢慢去。 Watch out! 放區有人就慢慢去。我冇人幫拖啊！我揦嘢好似會。你過車㗎啦，過車嚟㗎。Watch 下面 out! 有人。見到。我有人車你過晒。去載佢啦，你載佢啦，你載佢啦，係。唔使理我啊，直接過車啊。我俾人 fit 緊你，我可以拖一陣。翻 Watch 入房 out! 區入邊。得，15秒又有嘅呢個時間。佢喺木板房咋？分了。上車。走 I got supplies. 哇！唔會嘅，唔會嘅。你唔好講嘢得㗎啦。落礦場啊！我哋落礦場。我哋冇車啊。有咁車埋先，車埋先。過緊嚟。過緊嚟。我哋去執啦，唔好理喺度執啦，我哋喺度執啦。Watch 廁 out! 所面，廁所面，有呢肯定死。喺度執啦先。半血位以上。半血話快以上即啲執添係啊！算少定算多？開 M4。乾嚟。冇有冇講。就廁所後面。係咪要即刻幫啊？唔使。你直接執多結走啦，我哋。啊？唔得嘅咩？打唔打到啊嗰隻？唔打。唔打定打唔到嗰啲咯。唔打嗰啲。唔打嗰啲 ，OK。我叫肉桂件揸出嚟。嘅理論上有嘅，佢哋話打唔到。咁全部一齊懟落嚟嘅話，算即係一定打死佢㗎。但係陣間會俾人 cam 出車啫嘛，就費事搞啦。其實。因為我哋入住圈執啦，一路沿住啲嘢佢執啦。同埋如果真係要搞嘅話，一載完黑鐵就即刻過嚟搞就可能真係搞一次。不過唔好搏啦，頭先太耐。其實你晨早望埋佢咧，肯定打到。我唔明點解你仲執緊嘢。唔係講你，有講肉桂。我有望到佢啊，但係問題係我邊成邊草嚟㗎。我驚我出槍時機錯咗嘅話就變傻街咯。睇下12個有冇得執下啦，不如。你仲唔仲要唔要物款啊？唔要住，咁佢就12公好似可以執。我俾車個肉桂佢。係可以執，係可以執。有邊個拍咗俾我啊？肉桂。哦。我講你執咗先。跟住執住。DBS。你出槍之前講聲，我一齊出槍。因為呢張車可以冰埋 P 城出邊嗰架。冇嘅，我收佢落㗎。我諗緊要唔要去換嘢，因為我架車唔多油。算啦，咁你拆咗佢咯，唔換。我又走咗執算啦。咁算啦。執 G 雪 I 嘅 got 人。supplies. 六平。開個門呢度。6點開個門。櫃點嘅車真咁奇怪。我隻耳奇怪。
我見有你入快少少，聽我最近睇頭先個圈啲人係幾癲下，我記得快啲我背緊同二甲就得。冇咪照執咯。點解有人啊？重新開始。用鬼緊係開咪？嗯，定係我瞄佢咗你？唔係啊，係真係聽唔到啊。佢話6點有人啊，又開過喎，開過。我知我走咗，我先冇油。佢又吹。嗯，咁你揸住先，我睇下前今次。可以。我都係爭二甲嘅啫。有二甲喎，呢個二甲嚟嘅。我冇二頭咯。四倍有冇全部都係大要？北嘅，你要唔要？照要梗係要啦。藥應該唔使㗎啦嘛，你哋。你唔使。 DBS 有夠班。但係唔充裕咯。我冇執緊，我拉有個 bucket 先。我得兩啦，覺得。我呢度3頭，要唔要？我要，我一頭。我執埋個背鏡上上唔上進。叫 I 佢 got supplies. 3頭啦。但係過到嚟都係出邊嘅。嗯。有邊個要背鏡㗎今日？我要。好多呀。算要上好多。你唔好等我行住先。沿途有車標一標。要錯嘢。頭先有邊個話要背鏡我啊？唔使啦，我執咗4倍。有冇人要4倍啊？我執啊。唔要。A1 跌一隻，點唔記得攞字幕，唉傻閪。我哋爭啲唔記得入房添。真係爭啲賴嘢。叫我揀。好似 Y 城後面嗰啲。但係如果要兜5棟嘅話，我哋要行呢邊。我覺得回收你行過警高會領嘢。上面有冇人先？沿途有其他車可以標一標。冇嘢啦，我見到北兒啦。有少少行。官員嗰個咩啊？網紅波有。頭車有少少太快。哦，好嘅慢粒，我明清。網紅波係有人啊嘛。係。 OK。我都見唔到啊！透唔到啊，警察局好難透啊。我懷疑真係可能冇人。但係我覺得攞5棟好過警報，睇個圈。都係。得 OK。唔係冇人跳啊，Y 城因為掛隊冇跳。冇咗。冇咗咩就唔跳啦。如果係嘅話，可能聽日可以研究下。我有6倍多啊！睇下幾多。I got supplies. 自己要就唔要就算啦，我唔知你。唔使。我想要油啊！我去睇直播先。我都係。喂 shit！唔好啦機。邊度有 I got supplies. SKS 有冇人要？你飛飛算啦。好。唔試下。佢又話攞嚟打咩？打近戰嘅。近戰都 OK。I got supplies. 哇！屌！我頭先打最尾嗰隻係手震，我好耐冇試過啊。
狂震啊！隻手。啊！你俾打呢隻 game 打手震，對上一次係同蔡七換打呢個 PMC。嗯，蔡 A 換，蔡 G 換，蔡 B 換。你個啥呢？我說啥就啥。蔡咩換呢個排列組合多得傻，你就知講邊個？係咯。我冇投答。我哋而家第3係嘛？係。我 aim 獎金玩㗎，今次係。係啊。我哋有獎金之後 ，Minecraft 就可以課金啦，繼續。課金買魔啊！為咗有得玩 Minecraft，我一定要攞到錢。好像聽起來不太對勁。TOP 有10分都誇張。就識咗啦 ，OK。都 FO 清咗成隊 RS。我唔想去警局，根本就呢個圈點睇一次警局冇咁好。收上去咯。哇係，仆街啊！而家警局仲有冇啊？咁好難講噶喎。好難講啊真係。得一兜死咗噶咯。望一望，睇咯，兜啊兜。唔好係北記啊！我幫你睇我頂，我幫你睇我頂。有頭先人開槍。冇理由冇人喺屋頂個，點都會望下啦，係嘛？應該真係冇，我覺得真係冇，9成冇。有車到呢邊。隔離車。我哋隔離有人。佢撞咗我樓下。我俾人打。你樓下一陣中2槍。喂，咋？喂，唔係。唔係。地下場去到啫。又去咗隔離。Marked a 唔 location. 係冇去到隔離，冇去到。唔係有去，係有冇去到啊？應該冇。呢度未，我睇先。哇！我樓上跳落去打你，推唔推到？我樓上跳落去。推緊。我中2槍啫。精魂。我要補血，我要補血。啱7 cm 㗎，你自己一個人打。哇！有時又上咗去好似。哇！你仲係跳啊？佢好明顯爬咗入嚟啦。屌，係咪弱智啊？呢度咁樣撞埋嚟。